我哋喺風度爬咗差唔多20分鐘，終於見到前面有啲微弱嘅光，光線透過幾條鋼筋縫隙滲入嚟。我忍唔住用力掰開通口，一股腥臭嘅風即刻撲面而來，我差啲冇忍住嘔出嚟，嗰種味就好似血同爛肉混埋化開咁。我扶住阿玲同阿欣一齊爬出風口，落到一個巨大嘅空間，四周黑漆漆，唯一嘅聲音係滴水同我哋自己嘅呼吸。我打開手電一照，眼前畫面嚇到我個心差啲停。呢度係條地鐵隧道，不過軌道上全係水，水面反着微微光，好似有啲嘢喺底下喐。天花吊住啲電線，搖搖晃晃，啲牆貼住舊廣告紙都爛晒，仲可以見到幾個字：安全出行，共建未來。呢度真係地鐵站嚟？阿玲聲音發顫，似係，但應該廢咗好耐。我四處望，指住前面，嗰邊有月台，去睇下。我哋踩住啲積水行，腳步聲喺隧道裏空蕩蕩迴響，啲水冰冷，踩落去時仲有滑嘢掠過腳面。我低頭照，見到水底浮緊一隻人手爛到只剩皮同骨，指甲仲黏住啲頭髮。阿玲尖叫，抱實阿欣退後幾步，我一手拉住佢，唔好出聲，呢度可能仲有啲嘢。突然，砰一聲，遠處傳嚟金屬撞擊聲，我哋即刻蹲低，手電光掠過一個黑影，係個男人。佢拎住支鐵棒，慢慢行出嚟，頭髮亂晒，鬍鬚幾乎遮晒半邊面，腳步聲重得離奇。邊個？我喝問，佢冇答，只係走近啲，直至手電光照到佢個樣，係個中年男人，樣老得出奇，雙眼渾濁，但神情清醒。佢舉起手示意我哋唔好怕，聲音沙啞，唔好亂屈，前面水深，有啲人冇死淨。我擰咗下，你係咩人？梁叔，佢淡淡咁講，呢度我留咗7日。阿玲忍唔住問：7日冇食冇水？梁叔笑咗一下，露出幾隻黑牙，啲水唔止係水。我聽到嗰句，心頭一諗，燈光剛好掠過佢個背，佢身後嗰堆石頭竟然全係屍體，密密麻麻，一層壓一層，有啲仲未完全腐爛。阿欣捂住眼，我差啲都喊出聲。梁叔蹲低，用手掀開其中一具屍體嘅衣角，低聲講：呢啲人都係逃避嗰場火爆出嚟嘅，上面燒到紅。佢哋以為落嚟避得過，佢眼神有啲哀傷，但又冷靜得唔似真。我忍唔住問：咁你點解仲喺度？佢抬起頭，我等緊人。等邊個？你哋。我心入面即刻起晒雞皮。梁叔嗰句我等緊你哋講得太自然，好似真係早知我哋會嚟金。你識我哋？我皺住眉問。佢冇即刻答，只係慢慢抬頭，用嗰雙灰白嘅眼望住我。我聽過你哋嘅聲。我同阿玲對望咗一眼，心頭越嚟越唔安。咩意思？我哋啱啱先落嚟呢度，你點可能？地底有回音。梁叔打斷我，聲音好低，好似怕驚到啲乜嘢似的。成個隧道都係活嘅，你講過嘅嘢，佢哋都會記得。我聽到佢哋2個字，頭皮一麻。阿欣拉住我褲腳，細聲講：佢話嘅係真。我一陣心寒，呢個細路女有時講啲話，真係好似唔係佢自己講出嚟。阿玲壓低聲：我哋快啲揾出口啦，呢度唔安全。梁叔轉過身，出口喺前面第3條軌，但要經過沉屍段。沉屍段，我哋幾乎同時講出嚟。佢淡淡答：落水嗰啲人，冇個走得出去，佢哋都沉咗喺嗰度。我哋跟住佢向前行，地鐵隧道越走越窄，啲牆開始滲水，空氣入面有股酸臭味，水面浮住好多白色布條。起初我以為係垃圾，行近啲先發現嗰啲係屍袋。阿玲手震到成個手電都撐唔穩，呢啲都係人。梁叔，以前政府派人落嚟清理，清到一半就走晒，呢啲袋都係嗰時留低。佢講嘅時候，一隻屍袋慢慢喺水面浮起，袋口竟然打開咗少少，入面啲手緩緩伸出嚟。我即刻拉住阿玲退後，唔好屈。梁叔就好冷靜咁舉起支鐵棒，一下打落去，啪，水花四濺，嗰隻手沉返落去。我忍唔住爆粗：你早知啲嘢會喐。佢望住我，嘴角抽咗下，呢度啲屍唔算死得晒。說時遲那時快，遠處傳嚟一陣低低嘅呻吟，好似幾百個喉嚨一齊響。我哋齊齊轉頭，只見黑暗入面一點一點綠光閃起係眼。快走！我拉住阿玲同阿欣狂跑，梁叔緊隨其後，但佢腳步聲越嚟越重，好似拖緊啲咩喺身上。我回頭一望，差啲嚇到斷氣，有2隻灰白嘅手死死拉住佢條褲腳。放手啊！佢怒哮，鐵棒亂揮，黑水爆開，屍體碎咗幾塊，但又有更多浮上嚟，整個隧道都響起撲哧撲哧嘅聲。
我拖住阿玲爬上月台，心跳快到想爆。阿欣回頭望咗一眼，眼神好兇。佢哋唔放佢走，唔理佢啦。我一把抱起阿欣往前衝，水底傳嚟砰一聲巨響，梁叔大敲去第三軌道，然後佢個人就俾黑水吞咗。我哋狂奔咗成幾十米，直到氣都唔夠先停低。後面嘅水聲仲響，似乎啲屍仲係追上嚟。我靠住牆，喘到胸口火燒咁痛。阿玲抱住阿欣，啲手震到成個人都係。佢哋真係會屈。阿文，嗰啲屍真係，我知。我打斷佢，唔想再聽，因為我自己都唔知啱啱見到嘅究竟係現實定幻覺。隧道前面有盞閃爍緊嘅紅燈，喺黑暗入面閃下閃下，好似一隻眼。我哋沿住牆邊慢慢行過去，啲牆開始變得濕滑，地上啲鐵軌都被淹到見唔到底。阿欣突然停低，指住前面，嗰邊有聲。我竊聽咗一陣，真係有微弱嘅嗒嗒聲，好似有人敲金屬。我哋小心行近，光線照到一個人影，竟然係梁叔。佢全身都濕透，頭髮貼住面，皮膚灰白，但佢仲企得直。你冇死？我忍唔住出聲。佢慢慢轉過頭，臉上掛住一個奇怪笑容。我話過，地底啲嘢會記得人。我退咗一步，心頭涼晒。你講咩？梁叔伸出隻手，掌心入面有樣嘢係我哋之前掉落水嗰支信號槍。你唔係問過點解我有呢支槍？佢聲音沙啞，好似從水底滲出嚟咁。因為我都係上面啲人派落嚟睇住你哋點死。阿玲尖叫，你講咩啊？佢慢慢舉起信號槍，對準我哋。任務完成一半，另一半係蕭乾淨啲未死透嘅人。我腦袋一片空白，只記得自己撲過去，砰一聲巨響，紅光閃爍，煙味彌漫，但中槍嘅唔係我哋，而係佢自己。梁叔直到落水入面，信號彈射穿咗佢個胸，整個隧道瞬間被紅光照亮。紅光底下，水面開始翻滾，無數具屍體一齊浮起，臉孔扭曲，嘴巴張開，好似喺吸氣。走啊！我拉住阿玲同阿欣死命跑。紅光閃到盡頭，前面終於出現一扇鐵門。我衝上前猛叫，阿玲喺後面大喊：快啲開！佢哋嚟緊！鐵門咔一聲鬆開，我哋一齊滾入去，重重關上。門外轉嚟拍打聲、撞擊聲，仲有啲低沉嘅哀嚎。入面係一條維修通道，狹窄、陰濕，但至少安全。我哋三個靠住牆坐低，喘住氣。阿玲眼紅紅，梁叔，佢係想救我哋。我搖頭，唔知，可能佢清醒咗一陣，有可能。阿欣突然講，佢話得啱，地底啲嘢會記得人。我望住佢，你又知？佢抬起頭，眼神冰冷得唔似個細路女，因為佢哋喺同我講嘢。我整個人即刻凍晒。咩話？佢指住自己個頭，啲聲一直都冇停過。說完，遠處嘅鐵門輕輕咔一聲，好似有人從另一邊開咗，紅燈再次閃爍。我心入面只得一個念頭，呢場災難仲未完。